我而家身處喺咧 PJ 嘅14區，今日咧就帶你嚟食呢一個咧，我老闆帶我嚟食嘅，佢所謂嘅阿媽家姐。阿媽家姐係咩咧？我媽家姐，我媽家姐咧，即係呢一度嘅經濟雜飯。咁我未食過，我喺香港都未食過㗎。其實香港我哋叫三餸飯啦。咁啊，今次喺馬來西亞試一試先。哇！佢比香港好多嘢食喎，呢度唔簡單喎。佢似係自助，你睇係自助餐嚟嘅，即係自己夾嘅。俾個碟點講啊？阿蚊谷。thank you。哇！我已經見到我最中意食嘅雞蛋。雞蛋，係啦。咁啊，因為我要開始減肥啦，我要做嘢啦，我真係要減肥。所以我唔食飯。哇！但係咁大嚿嘅喂，呢個豆腐骨咁大嚿嘅，點搞啊喂？點樣減肥啊咁樣 ？OK， 我哋去睇一睇先。有咖喱啦，正常嘅咖喱啦，係啊，有鹹蛋添。鹹蛋係咩啊？一粒。誒咁貴喎，其實係咪貴啊？馬幣3個2一粒鹹蛋喎，即係成7蚊一粒喎。呢個咁耐以嚟，我睇嘅應該係有少少貴啊！呢個，哇好多嘢食喎。其實佢咁，我可以總結一樣嘢啦。佢唔似香港嘅三餸飯嘅，三餸飯冇咁真係冇咁多選擇佢。你睇去到嗰度都有喎。呢個係我認為啦，平民版嘅自助餐啦，係啦，真係我媽家姐嚟嘅，我老闆冇呃我。好啦，咁啊3碟嘢，我2個老闆嘅，一個碟我嘅，咁啊而家睇下幾多錢先。堆到成座山咁，大佬得唔得㗎？食唔食得晒㗎？唔係，同埋我老細話其實係唔知佢點樣計嘅，即係咯哇老細請食飯38蚊3碟38蚊，即係70蚊到港幣，又係唔得啦，香港食唔到啦，點食啊？喂，咁重嘅喂，你入邊裝咗好多嘢喺度啊！好啦，好介紹下先，嗱呢一個咧10蚊啊，10蚊係馬幣定咩？10蚊馬幣，咁20蚊，咁我呢一份咧，我都覺得可以正常嘅，個價錢都合理嘅，但係我2個老闆嗰啲份量嗰啲咧，完全唔啱呢個經濟邏輯啊，完全係好平啊！咁呢個湯啦，有個湯啦，咁有個，呢度咧，知唔知咩叫雪茶？就係茶加冰就叫雪茶啦。咁啊呢啲免費嘅飲，係啦，咁啊試一試先。秋葵咧，我好中意食嘅，咁我之前食過㗎啦，咁味道 OK 嘅，同香港一樣。但係呢度嘅豬皮咧，我未試過。呢塊豬皮，好味喎，爽，好味喎。因為有陣時我唔識煮飯啦，但係我知道，因為豬皮可能煮得耐咧會好腍皮皮啊，係咯。但係呢個爽喎，呢個好食喎。咁啊，其他蛋啦，簡單嘢啦，係啦，多介紹啦。OK 嘅，真係第一次食馬來西亞嘅我媽家姐，可以選擇多。好啦，又食飽一餐。好啦，食飽啦。咁我問個老細咧，係我八卦嘅啫。
因為佢呢個地方咧實在太大啦。我問佢咧，呢度咧有幾多樣餸，比我想象中犀利。100樣，100樣餸點樣整出嚟啊？每一樣都唔同嘅喎。呢度其實基本上係可以食一個禮拜嘅，即係一個禮拜你食唔同嘢都得嘅。100樣傻㗎，哎呀！